啱啱做咗1年呢個 YouTube 啦，咁啊初頭呢，就我冇打算做嘅，咁咧我老婆就話：你係咪你都成日買玩具，成日都砌模型？咁點解你唔開個 YouTube 頻道講下你砌模型啊，或者係買玩具啊嗰啲嘢啊？咁我舊年係特別忙啦，其實今年都忙，咁啊完全都冇咁嘅心情啦。即係其實唔係舊年啊，講緊2-3年前啊，已經佢叫我咁做。咁但係2-3年前咧就懶啦，同埋即係特別係即係再前一年啦，就係比較忙，我仔要走去報學校啊嗰啲咁嘅嘢啊，又開始 speed skating 嗰啲，即係嗰啲速滑嗰啲咁嘅嘢咧，就好多比賽啊嗰啲咁樣，咁唔得閒搞，同埋其實即係都係嗰句啦，都係懶啦。而且我其實嗰日之前咧砌模型冇砌咁多嘅，一味山積嘅啫，積到成個車房都係，咁啊都冇乜嘢好講，因為都冇乜嘢砌咗出嚟啊嘛。咁啊後尾啊儲埋，即係有啲數量啦，我都冇攞出嚟，即係冇做過，即係等咗喺度啦咁可以，我覺得就可以做咯。但係啱開始做嘅時候咧，都係叫做 start 咗佢，咁講下自己啲嘢啊，咁樣即係冇話專登講模型嘅。即係而家近排係講模型多啲，咁但係咧就近排啦，咁我諗係一個月前啦，咁終於我就去到1000訂閱啦，咁啊真係多謝大家啦。咁終於即係去到嗰個位啊，咁啊跟住後尾先掀開，原來除咗1000訂閱之外，要12個月之內要有4000小時嘅 view time 咁樣。咁我諗住，我死梗啦，我都冇乜人睇啊！我呢個台，你唔好理。當我發現呢樣，我一望入去嘅時候，咦，原來我已經有幾多啊？有成差唔多3600幾啊，已經3600幾個 hours。哇！我都好意外啊！即係點解會咁樣？咁啊，跟住睇兩日之後就夠4000小時，咁就開通咗個盈利咁樣啦。咁我第一次睇到呢樣嘢，即係你如果你普通嘅睇 YouTube 嘅人咧，你唔知道裏邊啲嘢嘅。咁但係當你開通盈利之後咧，你就知道原來係咁樣嘅。咁啊，我想今次就講下我即係而家開1個月啦嚇，1個月之後我學咗啲乜嘢嘢啊？咁啊，1個月裏邊我做咗好多實驗嘅，其實就因為我唔了解啊嘛，亦都身邊冇朋友係做呢樣嘢嘅，即係做 YouTube 嘅。咁啊，但係我聽我啲個女啊、細路啊啲講咧，就話佢有個唔知邊個同學就靚妹嚟嘅，咁就喺度好早已經做過 YouTube，咁就喺度講下自己屋企去旅行啊，身邊嘅嘢好無聊嘅嘢都攞餐嚟講啊。佢話佢咁佢有2000幾3000個 subscriber， 我嚇。咁樣都得，咁嗰陣時我諗係得100零嘅啫，我嗰陣時即係我知嘅時候得100零200個 subscriber 咁樣，咁我完全係冇理呢件事咧。但係即係我唔係好明白，點解佢咁鬼多 subscriber， 佢唔通佢好多 friend？ 咁跟住之後即係到而家咁樣啦，1個月前啦，而家 run 咗1個月係有即係 partnership 啦，即係有錢收咁樣啦。咁我就了解到一樣嘢，咁你開始就會留意睇下，即係每一集有幾多 view 啊，有啲 view 數啊咁樣嗰啲。咁你發現咧就死啦！原來咧，即係你了解個生態就係你講啲正路嘢咧，就正路嘢咧就冇乜 view 嘅。咁啊，討論性嘅嘢咧就比較多 view 嘅，有人會持呢個正方面同埋反方面啦，咁佢哋都會睇，佢哋都會討論啦。咁我發現個生態原來咁樣，咁啊仲有更加深刻嘅即係嘅感覺就係話，咁我而家明白點解啲 YouTuber 一見到阿河馬啊、七師傅啊，或者之前蔡天鳳啊，有啲咁嘅事發生之後，哇！即係你成個網。成個 YouTube 都係佢哋，咁我明白啦。根本咧就 YouTuber 嚟講咧，即係如果你做 YouTube，如果你成日睇住個 graph 咧，即係睇住嗰個每日嗰個 graph 幾多 view 啊，你賺到幾多錢啊，即係嗰啲咁嘅嘢咧，
你就會變咗咧，你就好敏感啊，對於個社會話題啊，或者即係你嗰個你個 target audience 啦，即係而家我 target audience 係講廣東話嘅人啦，比較大多數喺香港啦，有少部分喺澳門啦，有一部分喺溫哥華啦，都唔多，因為溫哥華本身溫哥華講廣東話嘅人即係已經少咗截啦，跟住仲要呢班人咧係中意睇廣東話睇即係Gundam啊、砌模型啊嗰啲咁嘅咧就更加少。但係咧就我點解會咁樣揀個 instead of 我揀做英文咧？之前我係想做 LEGO 嘅，咁啊試下 LEGO 做廣東話睇下點。咁啊 LEGO 咧就 OK 啦，但不過個問題就成本太大，因為咧 LEGO 而家咧佢每一盒太貴，我又冇 sponsor，咁我做唔到幾多盒開盒啊！哇大佬佢以前就係大概係加紙嘅1毫子一塊。即係你嗰盒嘢，例如話你1000塊嘅，咁你就1000個積木嘅，咁你就係100蚊啦，100蚊加紙一盒啦咁樣。但係而家佢唔係，而家佢咧我都唔知佢好 vary，佢有陣時要計埋嗰啲mini figure 咧，嗰條數又唔係咁計，所以好貴，喐啲都成1000。咁如果我啱啱開頻道，我係講LEGO 咁樣講一集講一盒嘢咁樣，嗰盒嘢即係幾十蚊幾百蚊，咁但係你嗰集你係做翻嚟個 view 咧，你或者你賺翻嚟嘅 cost 即係嘅賺翻嚟嘅 revenue 咧，你 cover 唔到嗰盒嘢，咁你冇理由，咁我冇理由，我唔係盒都中意噶嘛。但係當你做呢個頻道即係做呢個頻道嘅時候，你就要有多選擇俾人哋揀，即係例如話我想買幾多號盒喎，咁我打咁啊有炸人出咗嚟，咁但係你好日先買一盒，咁你未必中嗰盒噶嘛，仲係你即係我中意嗰盒咁樣，咁我買咗翻嚟我砌咗，我 show 俾人睇點樣砌啊，或者我評論下佢個 structure 點樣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唔係咁多 view， 即係如果個 view 數係翻嚟嘅，冇翻到咁多錢啊，話翻到咁我 cover 唔到，我無啦啦買盒我唔中意嘅，做乜鬼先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好似好佛系咁樣，我中意先至買咗翻嚟，我中意先至砌俾你睇，做一集，咁你係死喎，你又冇咗個 pattern 喎，即係你唔係個星期出片，又唔係隔幾日出片咁樣，咁你係死得噶咯喎，咁所以咧搞唔掂，咁啊都係砌模型啦。其實我中意砌模型多過砌 LEGO， 因為砌 LEGO 咧。有陣時好嬲嗰樣嘢就係，例如話你想轉色啦，咁你成隻嘢你要買嗰啲唔同嘅顏色嘅 bricks， 即係嗰啲 bricks 咧都幾貴啊！你諗下，你如果訂翻嚟你冇嗰幾個 bricks， 即係我好佩服嗰啲人咧砌嗰啲咩 LEGO 沙薩比啊 LEGO New Gundam 啊，佢唔係話佢識得砌識得 design 嗰下叻，最叻嗰下係佢係揾到佢心目中想要嘅 pass， 同埋佢有錢。訂到嗰啲 pass 翻嚟，佢咁先至係威。即係我係好佩服嗰啲人。咁但係咧，你砌模型咧，你中意轉咩色，你咪自己噴過咯，係嘛？你要補啲乜嘢嘢，或者你又可以 mix and match 攞地褲咁冚落去，咁啊自己做你自己都得。咁啊，相對地成本係平啲嘅。即係你30蚊到你買到盒，即係30蚊加紙咧，買到盒HG。咁你噴油啊、打磨啊嗰啲，咁你都搞你日幾兩日啦。你全速做，咁但係 LEGO 其實咧幾個鐘你砌完，除非你咩 Ultimate Series 嗰啲，咁佢成1000蚊咁唔好講啦嚇。即係你買幾十蚊嗰啲，咁你都係砌1-2個鐘就砌完，就冇嘢到噶啦咁樣。咁其實亦都俾嗰啲大台咧做晒咯，咩 Gen Bricks 嗰啲啊，佢乜鬼 set 都買嘅。我唔知佢屋企有幾大啊，可以砌完之後可以放咁多 set 喺度咁樣。咁佢哋即係咯，但係我即係你冇得做啊！呢啲你冇咁嘅你冇咁嘅本走去做，即係買，咁除非即係你有 sponsor 啦。咁但係應該都冇，佢哋都係自己買。咁佢啲大台咁買得起啊嘛。咁個個一 search 就近排新出嗰個好唔好咧？咁我睇 Gen Bricks 啦咁樣。你冇得同佢比。咁仲有即係變咗咧，就做咗幾個實驗啦。我發覺哇，
即係唔係話我專登想講老番。咁一來咧就我哋個地理環境問題啦。即係我哋呢度你新出嘅通販，即係例如話而家 GQX 啊嗰啲咩格魯古古啊，唔好話格魯古古啦，最早出嗰一隻阿 GQX 自己啦，我到而家我都未見過個實物。我知道佢翻咗，但係我唔得閒，唔係成日抱住個模型鋪噶嘛。咁我有嘢做，我又有屋企嘢搞噶嘛。咁我唔好話見到阿格魯古古到咗貨，我即刻走出去，或者見到渣古軍警渣古，我即刻衝出去。我唔可以咁做噶嘛。咁去到已經賣晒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做啲新嘢咧，你係冇得做嘅。即係做新貨開箱咧，唔係好少開。即係除咗呢個 Psycho Gundam 2咧，我自己本身好中意嘅，所以我即刻衝去買嚇。但不過其實都調翻轉 Psycho Gundam 2，我覺得一般，就算行家嗰啲一般嗰啲咧，嗰啲 view 數都唔係好多，可能即係唔係咁多人中意啊。我覺得即係冇一般嘅Gundam啲人咁中意。咁係咯，即係本身，如果你即係做開箱嘅，你係做唔到幾多咯。做技術嘅，你又唔夠，即係有幾個台咧，佢哋做得好 detail，同埋即係高手嚟噶嘛，人哋係咪？唔似我呢啲Covid 嘅時候先回坑係嘛？之前都走咗成20年冇砌模型，咁先近排先回坑，先有架撐同埋 update 自己嗰啲知識係嘛？咁冇得搞嘅。咁跟住之後就所以咧就有樣嘢幾有趣，對於我嚟講好震撼嘅咧，就係近排嗰啲大陸老番咯。因為咧我就係早幾年嘅時候咧，我諗5-6年啦，即係我諗止唔止啊，都幾耐啊。就我老婆我外母翻大陸探親，就有啲親戚朋友咧就送咗2盒嗰啲模型，嗰啲老番模型就俾我兩個細路砌。咁一盒咧就好似係 Strike Gundam 嘅 Entry Grade 咩青龍，一盒咧就係咩地獄死神啊！我都唔知乜鬼嘢嚟嘅。咁跟住之後一翻嚟，佢一打開翻嚟睇，老番嚟喎咁。我一直都唔理佢，抌埋一邊。啲細路又冇興趣砌。跟住之後咧，我開咗嗰盒青龍嚟砌，哇！砌到咧我都冚唔埋嘅，我唔知點樣啊！嗰啲水口咧亂晒龍咁樣咧，哇！砌我搞到隻腳都差啲斷啊！跟住揾 AA 膠黐死佢咁樣。但不過咧，我後尾咧嗰隻嘢等喺度，我都覺得好礙眼啊！我唔知點搞啊！跟住咧成隻嘢咧包住佢咧抌埋一邊算數，即係揾啲膠袋包住佢抌埋一邊，我費事等喺個架上面眼冤啊！咁另外一盒咧咩地獄死神咧就等咗喺個樓梯嗰一個角位嗰度咧，等咗好多年啊！咁所以咧我都冇拆嚟睇啊！咁所以咧就對於我嚟講咧，因為砌完嗰個我嗰個印象好差，對於大陸老番，即係一直我以前係未買過。你話嗰啲咩飽定乜鬼嘢啊？咩機甲之城我一隻都冇買過。我真係講真，我咁多年一隻都冇買過機甲之城，一隻都冇買過嗰啲咩大班啊嗰啲，我一直都冇買過。係啊，我見到 local 試過有人買過，我一直都冇買過。Ever since 直至到係近排咧，對於我嚟講好震撼，就見到哇有啲佢冇得即係我買唔到嘅嘢，咁我試下撳下啦，即係咁好平咁10零蚊咁樣，其實都貴啦嚇。我知道香港幾十蚊就買到咁樣，但係呢度係10幾蚊加紙先買到。咁啊拎翻嚟住，砌又啱位喎，咁呢度買唔到喎，等又等唔到喎。問嗰啲老細話：喂，你有你話俾我知喎，即係再反又唔知幾時有。咁我開始係有訂開嗰啲 AliExpress 嗰啲咁樣嘅老番。咁對於我好震撼啊！跟住之後啊，又嗰啲咩大西瓜啊、放大鏡啊嗰啲咁樣，對於我嚟講我好震撼，覺得點解可以咁樣啊？初頭你見我有一集我喺度講話，喂 RG 2.0佢點翻啊？啲位咁啱，你點樣可以翻到啊？應該翻唔到啊！呢個對抗佢嘅方法，點知佢照翻到？即係所以對於我嚟講我好震撼。跟住咧就我攞啲嘢出嚟講之後咧，特別係講啲嘢之後咧，就即係嗰一啲集數係好多人睇嘅，係有人講翻佢嘅經驗啦，即係佢砌呢啲嘢嘅經驗啦，買啲嘢嘅經驗啦，或者有啲人反對
呢樣嘢嘅嘢啦，咁都有人睇啦。咁我就開始明白咗個生態就係咩？即係你做 YouTube 咧，你要有人睇咧，就變咗都即係你要做一啲幾危險嘅事，即係你冇可能做一啲咧你冇人會話你嘅事咯嚇。所以點解你會發現咧有哇喺一發生咩事啊？河馬有啲咩事，係咪同阿慘白嗰啲咩事？即刻就有人標出嚟做 YouTube 啊！做 YouTube 嘅時候咧，又有人撐或者撐佢，或者有人鬧佢。之前或者係阿白雪公主，即係我自己頂唔順，我攞一集出嚟鬧鬼佢。哇！大佬我都幾千 view 係咪啊？即係原來咁樣嘅，即係其實嗰個叫咩咧？即係 YouTube 咧，根本標即係 YouTube 嘅 view 咧，就係 build up 喺乜嘢上邊咧？就係喺一啲爭議性嗰度，喺爭論裏邊。即係如果你嗰件事咧就好冇所謂嘅，好冇爭論性嘅，你就冇乜 view 噶啦，即係冇人睇你嗰啲嘢。咁啊，所以我都明白呢樣嘢，但係咧就都會幾攰咯。即係我唔知啲人啦，咁可能佢全職即係要做呢樣嘢嚟賺錢啊、生活啊咁樣，咁佢哋一定要瞄準呢啲事情去做啦。但係即係如果你即係你覺得其實冇乜所謂啊呢啲咁嘅，但係有啲人攞出嚟拗啊、攞嚟鬧啊咁樣，咁你又回應佢，或者你唔理佢，或者咩咁樣，即係你要學識咯。我未學到啊，即係我深知道我未學到呢樣嘢，因為我先正正式式認真係做咗一個月。係嘛？即係個 channel 就係1年，我認真係做咗1個月，咁就我覺得都幾攰㗎。即係如果你成日睇住自己咧，我今日有幾多 view，我賺得幾多錢咁樣，哎呀弊啦跌咗添，咁我係咪應該揾啲嘢出嚟俾人鬧下，或者講出多幾集啊咁樣？咁你好攰啊！跟住佢出多幾集，哎呀都冇乜起色喎，咁點算咧？即係我而家都要調節下自己咧，即係覺得喂。呢份我副職嚟嘅啫，即係副業，我即係口水佬，即係噴下，咁唔好太過在意呢件事啦。即係如果太過在意嘅，就好辛苦咯。即係平日做我自己嘅嘢都已經有啲咁嘅壓力，哇！仲要我個副業都仲咁大壓力，咁搞唔掂啊！除非咁啦，除非大家 support 我，變咗我正職咁樣即係10萬訂閱咁 let's say。咁我可以每個月翻嚟嘅錢仲多過我出去做嘢、接生意、影相即係寫曲咁樣嘅收入。咁我全職做，咁我即係食得鹹魚抵得渴啦，係嘛？即係俾人鬧，喂做乜事啊？你走去 promote 老飯啊？乜乜啊咁樣哇！你做乜事砌隻嘢砌到咁樣啊？咁樣即係我 OK 嘅，即係但不過係啦，即係暫時嚟講，我都係一個副業咧。就我就覺得哇，如果真係太過緊張咧，成日望住個view 數啊，同埋嗰個錢啊嗰啲咧，就會比較辛苦咯。咁我唔知啊，睇下個事情發展點啦。因為可能過咗暑假之後都會忙嘅。咁我呢個 channel 咧出唔到咁多相，唔係出唔到咁多 video 啊，出唔到咁多嗰啲嘢。唯有都係之前個計劃咁樣咯。有時間嘅拍晒所有嘢，跟住之後咧就再set 個 schedule 出咁樣咯。咁呢個係我學翻嚟。咁我唔知啊，可能大家啲 YouTube 高手嘅，咁如果你有聽我講呢個嘅，咁你又指點下我迷津咁，我都係歡迎嘅。唔係歡迎咁簡單，我應該感謝大家。如果你即係可以指點我迷津，咁但係就我係好欣賞就係模型頻道嗰啲人嘅，即係例如話咁NYC 啊，佢好有心做啦。你哋大家應該 subscribe 佢，要睇佢嗰啲嘢啦。佢有介紹啲嘢啊，又有教學啊，咁非常之好嘅。例如即係我呢個 channel 咧，多少少咧都係 inspire by OMD 嘅，即係嗰個牙醫啊，係咪醫生啊？即係佢有砌模型嗰個，即係佢 inspire 我咁樣，即係我做呢樣嘢嘅。因為佢都係講下佢買模型啊、玩玩具啊，即係佢嗰啲日常咁樣咯。
咁係啦，即係叫做講下我即係叫做我 channel 一年嘅感想啦。咁我睇下過多排我會個 channel 會有啲咩進展啦。咁到時再同大家傾下啦。多謝大家收看啦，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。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。多謝大家。